哇，張希你好勁啊！梗係啦，諗下先。咦，張希嚟機啫，我唔係㗎。你啲叫嘻嘻，你識唔識㗎？呢條哇，係命。唔該。S 係等於三角形嘅三條邊加埋除以2，再用希羅公式，個面積就會等於開方 S 乘 S 減 A 乘 S 減 B 再乘 S 減 C， 明唔明啊？今次份小測竟然有成半班唔記得畢氏定理，一係就唔寫 reason， 一係就連單位都漏埋。咁你哋點考 DSE 啊？好心你哋平時就唔好咁懶，成日掛住玩，温下書啦。記住啦，因為呢個係直角三角形，所以 A square 加 B square 就會等於 C square。黃浩銘，你唔好以為我唔知啊，你都唔係第一次上堂畫畫噶咯喎。我知你好中意畫畫，好中意藝術，但都唔可以抌低啲正經嘢唔理咯。我驚你再係咁，出去考 DSE 都唔合格啊！唔好話 Miss Ho 冇同你講啊，喺香港搞藝術就預咗揾唔到食，呢個係好現實嘅問題嚟㗎。張希同我企喺度，你頭先做咩嚟啊？我做咩啊？呢度學校嚟㗎，玩下啫嘛，Sir。呢啲嘢攞嚟玩？而家又唔係阻你，有咩所謂喎？你跟我過嚟。喂，咦，你係喺度嘅？應該我問你先啱喎，我仲以為你啲文青咧唔做運動嘅添。唔想 PE 肥啊嘛，咪落嚟跑下咯。嚇，好容易啫喎。你梗係簡單啦，我跑一陣都喘晒氣咁。梗係啦，你一味死衝，人哋有方法㗎嘛。你識唔識腹式呼吸先？企翼啲，膊冇縮。嗱，吸大啖氣，你 feel 到肚咧會脹嘅，係啦，呼，吸，呼，吸，呼，都幾攰㗎喎。梗係啦，你啱啱開始，好快就慣㗎啦。係咪㗎？你幻想一下，前面就係你最中意做嘅嘢，到時你就會有力跑落去。你做乜飲木瓜奶啊？豐胸啊嘛，人哋係飲木瓜奶豐胸，唔係蜜瓜奶豐胸啊！喂，你睇下嗰度，你睇下嗰度。唉，點解 I A 機㗎？真係嘥晒咯！你得人啫，你唔係對佢興趣係嘛？會唔會係咁啊？話唔定人哋喺度睇中咗個咧。唔會啩？阿希 taste 唔會咁差噶咯，呢度個個得嘅噃。OK。誒，你今日又喺度嘅？係啊。哇！哇！咩事啊？佢哋10年都唔傾一次偈嘅喎。唔係啊，我都係兩個有嘢㗎啦，你仲問喎？我唔明好體貼啊！幾錢啊？唔使啦，啱啱我買牌送嘅，吸唔飲啦。其實你覺得佢兩個襯唔襯？其實佢哋都好襯㗎，一個 sunshine 一個 shy 咁。
你同你支票先。咩㗎？攞嚟睇下啦。冇啦，上氣，快啲啊！叫你啊！快啲啊！飲埋先啦。喂，快啲！你出去啦。去嚟啊！係得啦，嚟啊嚟啊！加油啊，明明！做乜嘢啊你？就當我打氣咯。喺創世記入邊，神認為人類太過敗壞，所以決定製造咗一場洪水，將所有人都毀滅，除咗挪亞。因為挪亞先係一個完全嘅人，所以神揀咗佢，命令佢製造一隻巨大嘅方舟，等佢同屋企人可以上方舟上面避難。知唔知點解方舟上面嘅動物全部都係一隻雄性，一隻雌性？咁啊，因為佢哋喺洪水過後繼續繁殖下一代，一男一女，咁先至係符合自然。我想問在座咁多位同學，有冇人覺得同性戀係冇問題㗎？咁我再想問咁多位同學，有冇人覺得同性戀係一種病嚟㗎？咁我再想問，有冇同學覺得同性戀係罪？如果你咁樣覺得嘅話，請你舉手。仲有冇人舉手啊？喺聖經嘅角度入邊，同性戀就係罪。喂，走得未啊？又一齊練跑？未得啊！乜所以無啦啦話要整快啲排戲喎？係咯，咁阿 Sir 臨 DSE 先整個聖經話劇，有冇嘢幫手啊？你幫我剪啊！唔該。唔使。呢度咁窄，咁危險，你成日一個人㗎？你試試啦。你覺得啱啱麥 Sir 講嘅嘢啱唔啱啊？人哋阿麥 Sir 啊，係上帝之子嚟㗎嘛，佢講嘢唔會錯㗎喎。認真啲啦。阿黃生做咩咁問啊？你認真啲答我啦。咁啲基督徒成日都話神愛世人，愛鄰舍就好似愛自己咁。咁我哋都係真心相愛一個人啫，應該 OK 嘅。做咩咁問啊？冇啊，驚你唔開心啊嘛。傻仔。喂，你試下舉起你無名指啊！無啦啦舉咩無名指啊？快啲啦，試下先啦。係咪？笑咩啊？你舉嚟睇下啦。
直過嚟嘅。你唔係身唔直，我直啲啊！走啦！做咩啊？走啦！快啲啊！快啲啊！快啲啊！好靚啊！呢次嘅戲一定好好睇啦！而家乜都未搞掂喎，你又知？梗係知啦，成個台都係你設計嘅。個個都做到㗎啦。俾啲信心自己。睇嚟我呢次一定要幫你啦。Sometimes there are city lights waiting in my head. Sometimes there's 唔識睇就唔好睇啦。 looking for a sign that you would try to hide with your hands holding tight. The clouds are moving to the sea, a storm for you and me. 啲你幅畫都差唔多嘅。 In between hide and seek. Don't know if you wanted the same. Count to 3. How about you come back to me? 做乜嘢啊？你傻㗎嚇？點解要跑出嚟咧？咁點解唔可以跑出嚟咧？咁個個都喺運動場跑㗎嘛。咁唔通我哋淨係可以跟住人圍住個圈跑咩？咁你想跑去邊啊？唔知㗎，有路就跑咯。會唔會蕩失路㗎？放心啦，有我喺度，快啲跑啦！喂，追勇氣！以為有佢喺度唔使驚。喂，你入去做咩啊？以為唔見咗你啊？都叫你跑快啲咯，過嚟啦！喂，得唔得㗎？得啦，都冇封住。快啲，快啲！喂，黃浩明，唔好行啦，跑啊！你使乜爬到咁高啊？喂，快啲上嚟啦！唔得，喂，唔好揸流灘啦！嗱，咪得咯！唔使驚，唔使驚，望住我。係啦，望上邊，望住我先啦。冇啲。好靚啊！
梗係啦，我帶你上嚟嘅喎。啊！做咩啊？我諗好啦，我到時要做 P.E. 阿 Sir，唔得㗎你。所以我而家咪要俾心機咯。你咧？未諗好啊？嚇？你唔係諗住讀壞嘢咩？咁個個都話揾唔到錢啊嘛。傻嘅，喺香港地啊，邊會咁易餓死啊？你諗下喎，點解當初想壞嘢先？因為我中意咯。中意咪去做咯。你睇下，下面咁多人，唔通你真係要就晒佢哋意見？點都好，我都會繼續畫畫嘅。如果升到上去，我都想試下。不過就咁話啦，唔好諗其他人。但係咁會唔會好自話自為啊？夠有好多人話我中意男仔唔啱啦，啲人覺得我好放肆，好任性，但係我都好想同普通人一樣，做返真正嘅自己。笑咩喎？冇啊！我諗過你講嘢都會咁認真啫。淨係對住你先咁樣咋？係咪真㗎？嚇！佢哋擺明玩嘢啦，點解係機啊？人哋講得明你又唔信，咁你想點啫？咪咯，一個話為咗打波，無啦啦做乜行緊埋啫？一定拍緊啦！關咩事啊？繼續吹，繼續吹。哇！佢哋兩死啦！嘢明明佢係最擔先，你嚟啦，最擔先，點啊你哋？我上嚟睇下嗰邊先啦。你估佢哋兩個人拍緊拖？啱啱派嘅呢個 quiz，全班都考得好一般啊！就算平時 OK 乖嘅同學都考得差咗。Miss 我都出咗幾題送分題㗎啦，送到你哋面前都仲有咁多人代唔到嘅。啲 tricky 位我提過你哋好多次要小心㗎啦，都仲有咁多人唔記得。到真係出去考 DSE 嗰陣，仲多氹俾你哋踩啊！到時我真係驚你哋連 level 3都唔知有冇啊！仲有得翻唔夠4個月就考㗎啦。唔該，你哋就趁呢個 weekend 好好温下書啦。你哋考得唔好，唔係對唔住 Miss 我㗎，係對唔住你哋自己嘅屋企人，對唔住你哋自己嘅咋。我講緊嘢啊，仲喺度玩電話。張玉希，做咩唔同 Miss Ho say 個 hi 啊？做咩唔講嘢啊？我見你好多嘢想同我講嘅喎。好心你啦，張玉琪，自己唔上心啲成績就算啦，做咩要拖埋黃浩銘落水啫？唔關佢事㗎，係我之前忙住搞宗教科嘅 drama，所以先。我開頭見你咁勤力，仲對你有啲期望，點知你連考 DSE 定係 drama 緊要啲都唔識分？你攞晒啲時間去做場景，去做道具，咁數學點啊？好心你啦，呢啲嘢個個入去排排坐，拍下手咁就算㗎啦。就算俾你整到天花龍鳳咁，
又點啊？啲人會拍手讚你整得靚咩？轉個頭就冇人記得㗎啦。但係成績唔同喎，跟你一世㗎。就算 VA 俾你拎到5星星，咁又點啊？根本就冇人中意睇。哇 ，Miss Ho， 張好希話你八婆喎，俾我唔忍啦！擺翻部電話出去啊！考得好差，唔緊要啦。李麗娟，整一齊食飯咯。喂，李麗娟，冇命嘅，心你翻嚟啊！又嘴咁。嗱，我都話我哋兩個拍緊拖啦。攞翻埋位啊！喂！係啦！喂！冇事啦，冇事啦，冇事啦。我都仲以為你係，我係中意你，但係但係乜嘢啊？你中意我，我又中意你，仲有咩問題啊？sorry 啊！又疏乜嘢 Ria 啊？你都冇做錯，你唔中意咪走咯！淨係識得左諗右諗，向前跑啦！點解你唔可以相信自己啊？唔係人哋鋪平晒先係路嚟㗎，淨係識得為人着想，就算全世界啊都認同你啊，對最憎你嗰個都係你自己啊！我乜嘢啊？我想認識一個忠於自己嘅黃鴻明啊！你明唔明啊？做咩事啊？你兩個？冇事啊，乜 Sir？張希，你唔好住，你俾我睇下好冇？我呢啲咁嘅人唔使你幫啊！你覺得呢個時間會袖手旁觀咩？你俾我睇你雙細先好唔好啊？黃鴻明，你仲唔過嚟幫手？黃鴻明，黃鴻明，係咪左腳啊？
啱嗰邊話收咗我嘛？咁你幾時要翻？唔知㗎。不過放假應該都會翻嚟嘅。咁你記住約我喎。識咗咁耐講呢啲，我驚到時你太忙咋。講呢啲。咁你做 P.R. 相嘛？咁你約我實出㗎？咁你唔擔心咩？咁你都冇擔心過自己啊？有時你做咗大畫家，記得唔好唔記得我。嗯。你都唔好成日掛住玩啊！差唔多啦。之前對唔住啊！唔好成日咁啦，係我同你 say sorry 就真。我之前唔識諗，我淨係唔想你自己繼續呃自己。我明嘅。我知好難明㗎。只要中意嘅嘢喺前面，幾攰都會有動力行落去。呢句好似我同你講過。啱用就得啦。嗱，送俾你嘅，企嚟睇下。多謝你。夠鐘入閘啊！喂，張玉希，我叫黃浩銘啊，我好高興認識你。Sometimes I rest at the line, swaying in my hand. Sometimes I just you, staring at the end. I'm walking across the line, looking for a sign that you would try to hide, with your hands holding tight.
The clouds are moving to the sea, a storm for you and me. You step back from where you have been, I'm caught in between. Hide and seek. Don't know if you wanted this scene. Count to 3. How about you come back to me? The clouds are moving to the sea, a storm for you and me. You step back from where you have been, I'm caught in between. Hide and seek. 你兩個一齊嘅咧。 The scene. 佢好似氣氛唔係幾。 Count to 3. How 我叫黃浩銘啊！ you come back to 好高興認識你。 我都好高興認識你啊，明明。好高興 you 啊！ come back to me. 哇，張希你好勁啊！梗係啦，諗下先。咦，張希嚟機啫，我唔係㗎。你叫希希，你識唔識㗎？哇，後波！唔該。 S 係等於三角形嘅三條邊加埋除以2，再用希羅公式，個面積就會等於開方 S 乘 S 減 A 乘 S 減 B 再乘 S 減 C， 明唔明啊？今次份小測竟然有成半班唔記得畢氏定理，一係就唔寫 reason， 一係就連單位都漏埋，咁你哋點考 DSE 啊？ 好心你哋平時就唔好咁懶，成日掛住玩，温下書啦。記住啦，因為呢個係直角三角形，所以 A square 加 B square 就會等於 C square。黃浩銘，你唔好以為我唔知啊，你都唔係第一次上堂畫畫噶咯喎。 我知你好中意畫畫，好中意藝術，但都唔可以抌低啲正經嘢唔理咯。我驚你再係咁，出去考 DSE 都唔合格啊！唔好話 Miss Ho 冇同你講啊，喺香港搞藝術就預咗揾唔到食，呢個係好現實嘅問題嚟㗎。張希同我企喺度，你頭先做咩嚟啊？我做咩啊？呢度學校嚟㗎，玩下啫嘛，Sir。呢啲嘢攞嚟玩？
你又唔係阻你，有咩所謂喎？你跟我過嚟。喂，咦？你係喺度嘅？應該我問你先啱喎，我仲以為你啲文青咧唔做運動嘅添。唔想 PE 肥啊嘛，咪落嚟跑下咯。嚇，好容易啫喎！你梗係簡單啦，我跑一陣都喘晒氣咁。梗係啦，你一味死衝，人哋有方法㗎嘛。你識唔識腹式呼吸先？企翼啲，膊冇縮。嗱，吸大啖氣。你 feel 到肚咧會脹嘅，係啦，呼，吸，呼，吸，呼，都幾攰㗎喎。梗係啦，你啱啱開始，好快就慣㗎啦。係咪㗎？你幻想一下，前面就係你最中意做嘅嘢，到時你就會有力跑落去。你做乜飲蜜瓜奶啊？豐胸啊嘛，人哋係飲木瓜奶豐胸，唔係蜜瓜奶豐胸啊！喂，你睇下嗰度，你睇下嗰度。唉，點解 A 機㗎？真係嘥晒咯！你得人啫。你唔係對佢興趣係嘛？會唔會係咁啊？話唔定人哋喺度睇中咗個咧。唔會啩？阿希 taste 唔會咁差噶咯，呢度我覺得嘅噃。OK。誒，你今日又喺度嘅？係啊。哇！哇！咩事啊？佢哋10年都唔傾一次偈嘅喎。唔係啊，都係兩個有嘢㗎啦，你仲問喎？我唔明好體貼啊！幾錢啊？唔使啦，啱啱我買太餸嘅，吸唔飲啦。其實你覺得佢兩個襯唔襯？其實佢哋都好襯㗎，一個 sunshine，一個 shy 咁。都係嘅。咁我請佢係咪接佢先？咩嚟㗎？攞嚟睇下啦。冇啦。張希，快啲啊！叫你啊！快啲啊！飲埋先啦。喂，快啲！你出去啦。喂，嚟啊！係得啦，嚟啊嚟啊！加油啊，明明！做乜嘢啊你？做兩我打氣咯。喺創世記入邊，神認為人類太過敗壞，所以決定製造咗一場洪水，將所有人都毀滅，除咗挪亞。因為挪亞先係一個完全嘅人，所以神揀咗佢，命令佢製造一隻巨大嘅方舟，等佢同屋企人可以上方舟上面避難。知唔知點解方舟上面嘅動物全部都係一隻雄性，一隻雌性？咁啊，因為佢哋喺洪水過後繼續繁殖下一代，一男一女，咁先至係符合自然。我想問在座咁多位同學，有冇人覺得同性戀係冇問題㗎？咁我再想問咁多位同學，有冇人覺得
同性戀係一種病嚟㗎。咁我再想問，有冇同學覺得同性戀係罪？如果你咁樣覺得嘅話，請你舉手。仲有冇人舉手啊？喺聖經嘅角度入邊，同性戀就係罪。喂，走得未啊？又一齊練跑？未得啊！乜所以無啦啦話要整快啲排戲喎？係咯，咁阿 Sir 臨 DSE 先整個聖經話劇，有冇嘢幫手啊？你幫我剪啊！唔該。唔使。呢度咁窄咁危險，你成日一個人㗎？你試試啦。你覺得啱啱麥 Sir 講嘅嘢啱唔啱啊？人哋阿麥 Sir 啊係上帝之子嚟㗎嘛，佢講嘢唔會錯㗎喎。認真啲啦。阿黃生做咩咁問啊？你認真啲答我啦。咁啲基督徒成日都話神愛世人，愛鄰舍就好似愛自己咁。咁我哋都係真心相愛一個人啫，應該 OK 嘅。做咩咁問啊？冇啊，驚你唔開心啊嘛。傻仔。喂，你試下舉起你無名指啊！無啦啦舉咩無名指啊？快啲啦！試下先啦，係咪？笑咩啊？你舉嚟睇下啦。直過嚟嘅。你唔係身唔直，我直啲啊！走啦！做咩啊？走啦！快啲啊！快啲啊！快啲啊！好靚啊！呢次嘅戲一定好好睇啦！而家乜都未搞掂喎，你又知？梗係知啦，成個台都係你設計嘅。個個都做到㗎啦。俾啲信心自己。睇嚟我呢次一定要幫你啦。Sometimes there are city lights waiting in my head. Sometimes there's 唔識睇就唔好睇啦。 looking for a sign that you would try to hide with your hands holding tight. The clouds are moving to the sea, a storm for you and me. 即係你幅畫都差唔多嘅。 Between hide and seek, don't know if you wanna be seen. Count to 3, how about you come back to me? 做乜嘢啊？你傻㗎嚇？
要跑出嚟咧？咁點解唔可以跑出嚟咧？咁個個都喺運動場跑噶嘛。咁唔通我哋淨係可以跟住人圍住個圈跑咩？咁你想跑去邊啊？唔知㗎，有路就跑咯。會唔會蕩失路㗎？放心啦，有我喺度，快啲跑啦！喂，追勇氣！以為有佢喺度唔使驚。喂，你入去做咩啊？以為唔見咗你啊？都叫你跑快啲咯，過嚟啦！喂，得唔得㗎？得啦，都冇封住。快啲，快啲！喂，黃浩明，唔好行啦，跑啊！你使乜爬到咁高啊？喂，快啲上嚟啦！唔得！喂，唔好揸流灘啦！嗱，咪得咯！唔使驚，唔使驚，望住我。係啦，望上邊，望住我先啦。冇啲。好靚啊！梗係啦，我帶你上嚟嘅喎。啊！做咩啊？我諗好啦，我到時要做 PE 阿 Sir。唔得㗎你。所以我而家咪要俾心機咯。你咧？未諗好啊？嚇？你唔係諗住讀壞嘢咩？咁個個都話揾唔到錢啊嘛。傻嘅，喺香港地啊，邊會咁易餓死啊？你諗下喎，點解當初想壞嘢先？因為我中意咯。中意咪去做咯！你睇下，下面咁多人，唔通你真係要就晒佢哋意見？點都好，我都會繼續畫畫嘅。如果升到上去，我都想試下。不過就咁話啦，冇諗其他人。但係咁會唔會好自話自為啊？夠有好多人話我中意男仔唔啱啦，啲人覺得我好放肆，好任性，但係我都好想同普通人一樣，做返真正嘅自己。笑咩喎？冇啊！我諗過你講嘢都會咁認真啫。淨係對住你先咁樣咋。
咪真㗎？嚇！佢哋擺明玩嘢啦，點解係機啊？人哋講得明你又唔信，咁你想點啫？咪咯，一個話為咗打波，無啦啦仲咪行緊埋啫，一定拍緊啦。關咩事啊？繼續吹，繼續吹。哇！佢哋兩死佬！嘢明明佢係最擔先，你嚟啦，最擔先。點啊你哋？我上嚟睇下嗰邊先啦，你估佢哋兩個人拍緊拖？啱啱派嘅呢個 quiz，全班都考得好一般啊！就算平時 OK 乖嘅同學都考得差咗。Miss 我都出咗幾題送分題㗎啦，送到你哋面前都仲有咁多人代唔到嘅。啲 tricky 位我提過你哋好多次要小心㗎啦，都仲有咁多人唔記得。到真係出去考 DSE 嗰陣，仲多氹俾你哋踩啊！到時我真係驚你哋連 Level 3都唔知有冇啊！仲有得翻唔夠4個月就考㗎啦。唔該，你哋就趁呢個 weekend 好好温下書啦。你哋考得唔好，唔係對唔住 Miss 我㗎，係對唔住你哋自己嘅屋企人，對唔住你哋自己嘅咋。我講緊嘢啊，仲喺度玩電話。張玉希，做咩唔同 Miss 操 say 個 hi 啊？做咩唔講嘢啊？我見你好多嘢想同我講嘅喎。好心你啦，張玉琪，自己唔上心啲成績就算啦，做咩要拖埋黃浩銘落水啫？唔關佢事㗎，係我之前忙住搞宗教科嘅 drama，所以先。枉我開頭見你咁勤力，仲對你有啲期望。